學海無涯，但係人壽命係有涯，人壽命係 有長短嘅。你唔好大個追求嗰啲，就話哇，係我有幾高幾高幾深幾深嗰啲嘢。我從來唔覺得話我哋啲嘢有幾高深，只不過我哋係即係真係係花喺度嘅時間花得好長啦，即係佔咗我而家生命嘅大一半嘅時間，我嚟練功夫。但是 你要看回现在我们的生活，我们现在 年轻人去工作的时间，工余 的时候有多少可以给我们这样去做呢？我觉得没有多少时间是可以给我们这样做。那你再图求这件事的话，我觉得很难咯。但是有人玩一下你就可以了，有人玩一下促进一下的情况下，你的功夫起码你可以保留，不至于退步。你想想是不是？嗯，係嘛？呢啲老年你連人玩嘅機會都冇嘅情況下，你好難去再話係喺技術上有幾多增長，或者喺嗰、那個心得上邊有幾多嘅保留，都談唔上傳承先啦。因為你未有一個體系，你未形成到自己一個模式一個體系，所以一定要多啲去玩。嗯，係嘛？即係你睇我呢啲發力方式的情況下，其實已經是我自己的一種展示、展現了，跟師傅的已經不是太相似了。因為本身我人無論體格、生活的背景，跟住我對武術的那種感覺、態度，我都會因翻我個人而設的嘛。即係我有我個人的風格，包括你哋以後都是，你哋應該都會有需要有個人的風格喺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。風格是要有，但是功法我覺得是應該是因為大同小異的。咁你我哋要先從功法嗰度入手去、去學，跟住再找方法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功法嘅情況係每國家各派都要有，無話邊個強邊個弱嘅，其實係嘛？即係你個派別嘅理解係點樣，人哋嘅派別理解係點樣，你自己練成點樣。人哋又練成點樣？咁點樣去體現話大家嘅有個優劣啊？所謂嘅優劣，而家已經唔係用勝敗去睇優劣嘅，千祈唔好用勝敗，譬如我要贏你啊，我要降實你啊，或者我要你打到你一棟都冇乜嘢，唔好用勝敗去嚟定優劣，係用咩？要用嗰個注解注釋，同埋你可唔可以話咩咧？言行合一咧，明唔明白？即係我能夠做得到，亦都要能夠講得出嚟。講得出嚟又做得到，咁先至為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功夫。即係你做得到，好厲害，但係冇講唔到，即係冇心法。你嘅心法或者你個注解唔清晰，即係我冇求或者冇名而嚟，想要求學嘅人得唔到，學唔識，你傳唔到落去，亦都係廢嘅。所以你喺學嘅過程中，其實一招一式本身。你通過練習情況下積累呢啲點滴，積累呢個過程，你自己有你嘅見解，你就記錄低，作為你自己日後同人哋去講解嘅情況下嘅依據。咁樣嚟講嘅話，慢慢一日一篇，或者一星期一篇，每月一篇，整下整下，你就慢慢形成嘅體系。